歡迎來到錯手讀者信箱。今日我哋再為大家解答問題。今日解答嘅問題呢，就係由阿娟定係阿權？阿娟同權都係 KUEN 啊嘛。阿娟呢，當係由阿娟姐80揀嘅問題就係話，究竟你點綁鞋帶㗎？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專登着咗呢個有鞋帶嘅鞋咧，嚟示範俾你睇㗎。綁鞋帶就係咁樣。嗱，你啦，預備1、2、3掹。咁樣。咦？係啊，哇！好簡單咯，唔該晒，超容易嘅綁鞋帶，好即係靚綁完咯，已經。嗱，其實啲家庭觀眾咧，你都可以試下呢一個綁鞋帶嘅辦法㗎嚇。咁咧，大家亦都唔使再理會呢位仁兄嘅，因為佢突然間抽筋。其實綁鞋帶真係好容易㗎咋。好啊，我哋知啦，嗱，大家翻嚟咧要多多練習咯，知唔知啊？因為其實我哋係經過專業嘅專業嘅訓練咧，之後先可以咁順利咁樣綁到呢個鞋帶㗎。就係自己訓練自己咧，其實你係教你咩？冇啊。咪咯。就係咁嘅，其實咧，雖然我哋拍咗咁多片啦，去解答大家做嘅嘢，但係咧，大家就算男男女女啊，男男女女男女男女啊，總之咩都好啦，都可以大家試下玩呢個方法。或者如果大家研究到一啲更加新穎嘅嘢啦，例如綁住手做啲可能你覺得人哋做唔到嘅嘢咧，你可以示範拍翻條短片上嚟，然後 at 翻我哋。我哋如果揀選咗呢個覺得心水好喜愛嘅影片啦，你都會模仿你去做一次嘅。好啊，就咁話啦。好提議啊！我即刻諗嘅其實。你好叻啊！你好叻啊！我知啊！我知啊！我知啊！你好坦白啊！哦，好臭你手。拖得耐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呢隻手拖喎，姐姐。之前呢隻手都有拖啊。你以為啦？臭就臭啦。耶！我轉翻關仔先，對唔住。我惡翻先。喂，其實應該變咗男人聲。你不嬲都係。係啊，其實我不嬲都係一個男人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大家啦！歡迎大家繼續發問問題，知唔知道？記住啦，記住去翻錯手個微電影嗰條 link 嗰度咧，咁樣，喂呀，留言先啱㗎嚇，你冇喺呢片度留言問問題啊，話俾你知啊，係錯咗啊！